大家好，我係三索，今日係7鋪104張番鬼更新嘅，今鋪係第2鋪啦喎。西風係鬼起手2隻，東風俾對家鬥一腳，由佢啦。好，而家叫胡啦，擺正啲先，直接拖牌1筒。可以嘅，可以嘅，即叫即食，中5隻馬。第2鋪6同埋鬼，依副牌都係好整齊，雖然冇鬼。哎呀，早知下家冇我唔打啦。東風碰啊，而家再碰隻叫胡。靚啊，3筒碰埋1筒碰啦，咁而家放飛先，好合理啊！6索跟我噶嘛，正張開2個，係中12個馬。最近我啲鐵腳都話我嘅牌技提升咗唔少，咁梗係啦，我每日都喺富豪麻雀裏邊練習，咁有興趣嘅朋友可以點擊左下角一齊嚟玩下啦。好啦，今日係第3鋪2索係鬼，起手2隻。哇！啲牌入張法好霸道喎。咩爛番薯俾我，都係你。咁叫胡啦，拖牌喎，拖住白板先啦。6筒都照殺啦，中4隻馬。第5鋪3筒係鬼，今場嘅筒子特別黐喎，不過我哋係冇清一色呢啲嘅。咁而家挨張叫胡，呢個係隻3索啊，我嘅叫胡牌。冇啦，冇講。我點都唔係你嘅波㗎啦，我為你着想啫。6筒降隻先啦，咁而家係拖牌。點係有隻3索又俾返我，自摸啦，中7隻馬。第6鋪8索係鬼。係咁啦，又喺度擔打我啫。好凍啊！除呢度落翻得啊！中間同中間。大啲啊！大咗咩？識打就摸隻鬼，咁而家碰隻叫胡啦。OK， 叫胡2個卡窿。咁點都係2飛流降啦。其實一路打咗張花牌會好啲嘅，可以叫多1飛。但係當時冇諗咁多喎，就係諗住自己3筒係情張。果然食胡牌只需要1張，咪先多叫1飛都冇用，中12個馬。好啦，今日係最後1鋪2筒係鬼。我唔信你話核突㗎，得落後咁牌嘅。頂你個肺！我唔想話你㗎，要俾人鬧先開心嘅。我啲牌好差。打啊！咁做唔做13？頂佢肺啊！你又入隻卡窿5索，咁而家再入隻叫胡。
摸上第二隻鬼叫糊啦，叫個3679同。對喎，我估到對喎。邊度出咗問題？快來！3同自摸，中7隻馬。